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咧就用呢个新手嘅水彩 set 咧，就同大家示范一张咧日落嘅风景画咁样样。咁咧，首先就要起稿先啦。咁样，首先咧就要喺中间咧就起两条线啦，咁啊代表远景嘅树啦，咁样，跟住咧就再用咧我哋呢支笔咧就系去扫一浸水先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首先用黄色啦，浅啲嘅黄色啦，吓喺嗰个纸上高咧就均画出呢个太阳嘅大概形状，跟住咧就用呢个橙色咧就增加佢嗰个层次啦。我哋就可以咧，将唔同比例嘅橙色同黄色啦，就沟出我哋想要嘅颜色啦。咁跟住等上高干嘅同时咧，就可以咧一路做住下边嗰 part。咁都系首先系定一定嗰个太阳个位置先啦，咁啊用咗黄色啊，定咗最靠近中间好明显一个位置嘅颜色先，跟住再喷少少水啦，咁啊令到张纸咧保持嘅湿润嘅，我可以继续上颜色啦。咁啊，除咗黄色同橙色之后咧，就会加咗啲其他嘅颜色啦，一啲比较深少少、浓少少颜色啊。好啦，等佢干咗之后啦，我哋咧就可以咧就再咧。喺个中间嗰个位咧，补翻我哋嗰啲远景嘅树丛啦。咁首先喷少少水啦。令到个纸张湿润啦，同埋系等佢有啲地方可以系化出去嘅。咁咧就由左至右咁样咧画翻嗰个树丛啦。但系需要留意嘅系咧，嗰个颜色嘅变化啦，喺个太阳下低嗰啲颜色系需要系浅啲啦，譬如系会系黄啲啦，或者系会橙啲啦，侧边嗰啲颜色就会暗啲啦，譬如用个啡色就会多啲啊，咁样样。咁啊，顺便可以处理埋下边水面嘅颜色，可以加深佢啦。除咗加深佢之外啦，系要营造出侧边系比较系深色，靠近嘅太阳嗰个倒影嗰位系比较浅色啦，营造嗰个气氛啦。顺便咧就执下咧远景嘅树丛嘅边缘，令佢有种朦朦胧胧嘅感觉。等佢干之后啦，咁啊，你会见到有某啲位可能会系浅色咗嘅，或者某啲位系其实系可以加深色少少，令到佢嗰个对比增加啦，或者系点缀下嗰个画面咁样样。咁我就拣咗某几个位啦，加深佢啲颜色啦，会用咗深啡色啦，间唔中加少少个红色啦，或者桃红色啦，咁样。
令到个画作系多啲色彩嘅。咁啊，两边都睇下有冇嘢要加啦，咁啊要加就加埋上去啦，系令佢个层次多啲啦。咁 blend 翻开啲需要 blend 开嘅边啦，跟住咧就吹干佢啦。吹干咗之后啦，就可以喺前景嗰度咧画翻一啲深色、好深色嘅芦苇啦。咁啊 ，suppose 咧前景嗰个芦苇咧就会系呢张画比较深色嘅地方，咁所以喺颜色方面咧，我都调校到佢比较深色啦。譬如我会用到深蓝色啦、深啡色啊咁样样。芦苇嘅排列都要留意一下啦，咁会有粗有幼啊，有啲可能向左边，有啲或者向右边咁样倾斜啊，咁样可能有啲就会系交叉咁样搭喺上边啊，有啲高有啲低，有啲可能会有芦苇嘅花啦，有啲可能只系得条框啊咁样样。我哋尽量咧就做到佢系比较似系 random 啲咁样喺我哋前面演演养养咁样样嘅。去到翻太阳前面嗰几棵芦苇咧，我哋就需要颜色嘅变化啦。去到个太阳咁样直射嘅时候咧，咁佢系会系浅色啲嘅。道理就同上边远景嗰、那个树丛一样啦。喺个太阳下边嗰啲树丛系比较浅色咁样。咁所以喺呢一 part 咧，我哋嗰个芦苇喺呢度咧都要系转一转颜色，譬如用翻系浅啲嘅啡色啊，或者系偏红嘅啡色啊、深啡色啊咁样。咁啊，做晒前景嘅芦苇之后咧，咁啊大概咁样睇下整体有冇啲咩位置需要加上去啦，令到件事咧望落去就自然啲咁样样。咁完成之后啦，就想同大家讲下今日呢盒新手水彩颜料咁样样啦。咁啊呢个属于分装嚟嘅，咁其实佢就有一盒咧就20只色咁样，就一 set， 咁啊每支咧就12 mL。另外都可以买一啲调色盒啦，用嚟装呢个颜料啦，就唔使咁细兜咁样。呢个系净系 for 即系可能新手同学啊，少少地咁样试用下，但系其实都好够用噶呢盒颜色。咁另外咧，我就会咧接咗4只其他牌子嘅颜料落去呢、这个试用装入边嘅。就会有呢只调色碟啦，好方便嘅调色碟，可以成只攞去洗咁样嘅。咁除咗嗰支啱先我用嗰支喷喷之外，大家可以用一啲比较方便啲嘅大支少少、比较雾化少少嘅喷雾樽啦。咁再者咧喺笔方面，今日用呢支笔咧就会系仿松鼠毛，咁大家可以用翻一啲动物毛嘅水彩笔啦，譬如细支啲噶。咁另外就可以买一支毛笔啦，咁呢支毛笔系专系可以攞嚟画啲树干啊，或者呢啲前景呢啲幼啲嘅事物咁样样嘅。咁另外就系排扫啦，可以攞嚟扫水啊，扫得均匀啲啦，唔使用嗰支咁细嘅笔去扫件事咁样样。咁啊，今日嘅示范就到呢度为止啦。咁啊，多谢大家收睇，咁啊，下次再见啦，拜拜。